我寫字又唔靚啦，又唔整潔啦，跟考試嗰陣時做唔晒嗰啲題目咯。我記得有次默書咧，半默嗰陣時咧，我全班最尾做啦，跟住要老師補啲時間俾我做咯，覺得好核突啊，好嬲啊，想拆咗佢啊！有啲咩因素影響小朋友嘅書寫能力啦？咁有手部功能啦，包括咗我哋話手眼協調啦、雙手嘅協調啦、手指嘅靈活度。咁另外我哋話手掌裏邊嘅操控能力啦、手握力啊，同埋啲手指力咁樣嘅。咁另外啦，坐姿啦、視覺空間啦，同埋我哋個眼球追視嘅控制咧，都會影響小朋友嘅寫字嘅。呢啲咧就係我哋平時幫小朋友咧去做嘅標準評估啦。咁目的都希望幫小朋友咧去揾到佢書寫嘅困難喺邊度嘅。咁呢一度咧就係小肌肉嘅評估啦，係由本地嘅職業治療師設計嘅。咁咧目的希望揾到小朋友嘅手眼協調啦、雙手協調啦，同埋啲靈活度嘅。呢啲咧就係幫小朋友睇手指力啦，同埋手握力嘅。咁呢兩樣嘢咧都好影響小朋友咧個書寫耐力嘅。呢個咧就係幫小朋友咧睇眼球追視控制能力嘅。咁而呢一度咧就係啲小朋友書寫嘅工具啦，包括咗有幼稚園啦、小學啦同埋中學生嘅測驗。咁治療師會根據翻評估嘅結果啦，我哋就會分析翻學生嘅書寫困難嘅原因，然之後咧就會根據翻學生嘅能力啦、年齡啦、佢哋嘅學習需要同埋興趣去設計翻一個適合嘅治療目標俾佢嘅。因應住學生嗰個需要同埋嗰個興趣啦，我哋就會唔同嘅遊戲嘅，即係例如可能係一啲嘅手部本能遊戲啦，或者係一啲嘅感統遊戲啦、視覺感知嘅遊戲等等都會嘅。經過治療咗之後咧，佢真係知道嗰個部件可能真係會點樣去到安排咗佢，令到佢有幫助啦。呢下即係起碼啲字整齊啲睇得到先啦。學習方面嘅話，佢以前咧會冇咁中意睇啲中文書啊，好抗拒啊。咁而家係越嚟越都好中意。點樣去幫佢咧？我哋就真係未必可以自己可以解決得到嘅，咁所以要揾一啲專業嘅知識啊、意見去到幫佢咯。當家長知道咗學生有學習困難之後咧，其實咧佢會要盡早去聯絡翻職業治療師去做翻個評估同埋呢個嘅訓練嘅。咁而家長亦都喺屋企嘅時候咧，就可以提供一個合適嘅學習環境啦。如果延遲咗呢個訓練嘅時候咧，學生咧可能你會失去咗學習嘅動機啦、信心啦，從而影響咗佢嘅學習表現嘅。如果我哋可以及早發現小朋友喺學習上邊嘅困難同埋需要，及早提供適切適時嘅支援嘅話，就可以幫小朋友提高佢哋喺學習上面嘅自信。開開心心學習，快快樂樂成長。